嗱，各位，今日咧我仲係都要講翻呢個揸網約車嗰個風險嘅承擔，係咪我一般人、一般市民能夠做得到嘅？嗱，記住啊，我講嘅説話係千真萬確嘅。而家即係經唔正式嘅統計啦，香港咧就超過15000人咧係揸 Uber。話2萬咧都唔會少，因為加入咗啲外勞啊嘛。呢啲外勞咧就唔係話我哋肉眼所見到嘅，佢哋長期都係坐喺架車度嘅啫。咁佢哋嗰啲商務簽證嚟嘅。你喺街度有陣時見到啲人咧喺度死搶難搶嗰啲咧，就係啦。嗱，嗰啲咧啊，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呢個 Uber 嘅行業咧，亦都係解決咗好多呢個失業嘅問題。嗱，其實政府即係佢都諗到好多嘢出嚟，佢唔係諗唔到。一個 Uber 網約車，如果呢一班係唔夠使嘅，或者係失業嘅，或者係待業嘅人士，1萬幾人好犀利喎！1萬幾人，如果你唔好話多啊，乘上1萬倍啊！你諗下嗰個數字係幾驚人嚇？咁政府點樣負擔咧？負擔唔到噶嘛？呢個社會都有一種壓力噶嘛。好啦，咁佢哋做 Uber，如果要拉咧，公平啲就呢1萬幾人全部拉晒，一個都唔好漏網。但係佢話逐個抽住嚟拉嗰啲咧，就唔公道啦。因為變咗有一啲咧就已經係雪上加霜，屋漏更兼連夜雨，行船遇着頂頭風。啊，俾人拉咗嗰啲叫頂頭風啦嚇。好嗱，咁又要講翻啦。咁而家咧，據我所知咧，最針對得緊要嘅咧，就呢間叫 OK Go，OK Go 啊。所以各位咧，如果你係有攞 OK Go 嘅單咧，你要小心啦，因為佢直情係冇驗疏嘅，呢間公司係冇驗疏嘅。咁嗱，你睇翻佢哋嘅條文啦。如果你揸 Uber 嘅，佢又話有法律團隊啊支持你啊，我哋公司有買驗疏啊嗰啲寫明嘅。但係佢呢一間咧就冇呢啲嘢講嘅嚇，好鬼鼠嘅，做得非常之鬼鼠嘅。所以你哋咧第一時間咧揸車嘅司機或者想做網約車嘅司機，你要小心呢一間先啊，即係要避開警方嗰個首要嘅針對對象先。好啦，除咗你話會拉之外，又講翻政府啦。咁政府你話呢個發牌俾呢個Uber 司機啫，但係你都要有一個緩衝期，俾人哋實際咁嘗試下揸 Uber 嘅滋味，個收入有幾多，個來源點樣嚟，都要俾一班呢啲咁嘅揸 Uber 嘅人嘗試下㗎。你政府完全一啲嗰個叫做緩衝期都冇咧，咁將來都係一個大頭佛嚟嘅喎。咁你有個緩衝期啦，有啲人知道啊，原來咁樣又唔得嘅，咁樣又唔得㗎。啊，我要買驗疏㗎，個驗疏嗰個咧亦都喺呢個經營成本裏邊嘅。呢架車咧係唔準轉人嘅，架車跟人嘅。咁車跟人嘅時間咧，咁你唔可以租喎，唔可以剩嘅喎。咁你係咪日日做先？你唔做嗰就冇錢㗎啦喎。咁佢捨唔捨得去休息咧？嗱，政府要諗嘅嘢好多。你首先咧就要有一個緩衝期，俾一啲想揸呢個 Uber 嘅人咧，係體驗一下你哋申唔申請得過啊？呢啲政府都要做。嗱，好似政府而家對人都知道香港有啲叫一樓一鳳㗎啦。咁一樓一鳳又冇事咧。又唔見警方去冚一樓一鳳嘅。嗱，而家行過上海街，行入去廟街，都大把人企喺度㗎啦，大把啲女仔企喺度咯，又唔見警方執法嘅。嗱，
咁啊，呢啲講起上嚟咧，香港政府有好多都係弊病喺呢度嘅嚇。總之一句説話講晒，只要你肯認為係勤力嘅，你係良好市民嚟嘅，你係為咗生計嘅啫，而將揸 Uber 嘅啫，我都勸你唔好，因為咧你係中正咗馬善被人騎，人善被人欺嗰個環節。嗱，你又睇下呢個亞皆老街近先施公司嗰帶嘅小巴站頭，啲小巴佔咗3行線啦，都唔見到警察行過去勸喻一下、抄下牌啊！咁呢啲咪就係人哋有嘅就係背景，你奈我咩何啊？係嘛？總之咧就係你哋，即係我講唔晒咁多俾你聽，因為我唔係怕，我冇怕事，我冇幾廿歲人啦，係咪？有冇好怕咧？咁啊，只不過將個社會嘅事實現實講出嚟啫，嚇。咁啊，我要同大家講一句啦，你哋唔好以為揸車係好簡單嘅一回事。嗱，你哋上去 YouTube 網咧睇下一啲咧叫的士失事啊，或者馬路奇觀啊嗰啲咧，你發覺嚇死你嗰啲人揸車，你就會驚啊！你會覺得揸車，當你有朝一日你上到去一個位置係揸呢個網約車或者揸的士，你就知道呢一個係非常之危險嘅行業。就蠅頭之利嗰十元八塊咧，就千祈唔好貪。點解我講十元八塊咧？咁嗱，真事嚟㗎。因為你如果接一張單係29蚊嘅 ，OK 高嗰啲抽咗你27% 水㗎啦。咁啊，當你30唔夠啊嚇，咁33該夠啦。咁啊，你實得咧就21、2蚊嘅啫嚇。咁你去到接個客而得嗰21、2蚊着唔着數咧？嚇，同其時有一點，你哋如果係揸呢個網約車嘅，千祈唔好接受佢啲派單。派單你覺得啊幾舒服喎，幾好喎咁，你以為啦？派單嘅就係豬頭骨，冇人要咪派俾你咯。佢哋所謂擺個叫大海啊，個大海咧就係任人撳嘅。即係搶單嘅，搶唔到嗰啲冇人接嗰啲，咪呃咗落去俾嗰啲叫做派單嗰啲咯。所以派單嗰啲永遠都係食豬頭骨嘅，同埋派單嘅咧特別係容易咧中招嘅。點解啊？因為如果一個放蛇嗰啲，佢一定唔會放啲好嘅單俾你嘅，一定係嗰啲豬頭骨嗰啲單嚟嘅。咁你咪中招咯！所以大家要記住啊！嗱，我喺呢度咧，除咗講呢啲之外，仲係教一啲新入行嘅揸車嘅司機咧一啲技巧，希望你哋明白我嘅苦心。OK，多謝各位。